以前一晚做3次。而家咁會死人㗎。你話你得㗎？而家唔得啦。我條裙靚唔靚啊？咁有冇第二條啊？你唔覺得好似你買班咁嘅咩？呢個紮喺個頭都 OK 㗎。你紮喺個頭咧，唔係幾好，啲腮好大。咁呢個咧？你着短裙咧好睇，你小腿好粗。你針對我？呢個係咪嫌我呢樣嫌我嗰樣㗎啦？我塊面似欖核啊嘛，咩都唔使換啦，換咗個女朋友咪得咯。平時我着咩都係好睇嘅，依家我小腿粗啊嘛，粗啊！我好想見你啊！得啊，仲有排做啊。咁你愛唔愛我啊？做緊嘢啊？係咪厭啦？唔係。我知你係嘅，以前一晚做3次。而家咁會死人㗎。你話你得㗎？而家唔得啦。啊！你聽日再嚟過啦，我哋開11點。我男朋友今晚飛啦，啲包喺晒電腦入邊啊，好緊要㗎。係咯，開走啦。佢話佢男朋友今晚要飛喎。係啦，真麻鬼煩。係咯，你翻嚟開啦。係咯，唔該你。Alan， 乜你唔係要飛咩？哦係啊，改咗啊，整好啦。冇，諗住你趕住用啊嘛。我頭先一直開會，我都唔醒起話俾你聽添。得啦。乜嘢啊？冇嘢啊。你呢叫冇嘢？係啊，我又發癲啊，得未啊？你可唔可以唔好成日發埋啲咁嘅脾氣啊？點解你永遠都唔識得 appreciate 我做嘅嘢嘅啫？我冇叫你做咁多嘢，你做乜做咁多嘢啫？呢啲嘢我識買㗎，部電腦我叫秘書去 pick up。你做乜嘢成日要幫我做咁多嘢啫？因為我緊你咯。緊一個人唔係咁㗎。係咪我越嚟越對你好，你越嚟越得戚啊？你以前都唔係咁㗎。我以前覺得你好過人，好有性格，而家你淨係識得緊張我。咁分手咯，我唔想你咁。你估我呢家揾翻佢，佢會點啊？佢會令你更加難受咯。你令到我難受。因為佢唔再中意你咯。